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第3日嘅行程啦。咁今日嘅行程相對嚟講會輕鬆一啲，但係呢，我哋夜晚會去到大阪嗰邊。今日嘅朝頭早呢，我哋會去錦市場嗰度食一個非常邪惡嘅早餐。而家嘅時間大概朝早嘅10點啦。咁早晚嘅人流其實都相差得好遠。而家我哋朝早嚟呢，其實係另一番景象嚟嘅，完全唔似遊客區。因為我男朋友呢，佢係好中意食 pancake 嘅，所以呢一間 cafe 我哋係 book mark 咗勁耐。呢間 cafe 淨係主打3樣嘢，咁你都見到啦，就有呢個 pancake、西多同埋呢個焦糖布丁。呢度嘅歷史非常悠久，由1932年呢就創業㗎啦，係京都一個非常知名嘅老牌烘焙 cafe， 而裡面嘅裝修呢，都係滿嘅懷舊昭和風啊！我上網睇翻先知呢，原來呢一間 cafe 喺2021年啦，同埋2022年呢係拎咗呢個白名店嘅。雖然佢個 menu 上面呢好似有好多嘢揀，但係其實揀佢個招牌就得㗎啦。首先嚟嘅就係一個好厚嘅 pancake， 上面有一大塊牛油嘅。咁呢杯檸檬茶呢係我嘅，有檸檬嘅，好重要啊呢樣嘢。然後有個厚嘅西多啦，同埋呢杯咖啡呢就係我男朋友㗎啦。奶同糖係分開嘅，可以自行調味。我哋首先試咗個西多先，咁麵包好厚啦，同埋佢係好鬆軟，空氣感係非常重，配埋呢個楓糖漿係一個不敗嘅組合嚟嘅。然後就到呢個 pancake 啦，咁 pancake 個外觀咧係非常完美，好似假嘅咁樣咯。切開嘅時候咧，以為裡面係好乾啦，但係佢係勁鬆粉同濕潤嘅咯。而呢個 pancake 可以話係我食過最好食嘅 pancake。最後就係個焦糖布丁啦。咁個布丁係非常滑，蛋香咧都好濃郁，有微嘅焦糖苦味，整體都覺得唔錯。雖然咧排隊嘅人好多啦，但係等咗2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入座啦。然後咧我哋路經天聖寺，咁我覺得日本嘅街咧其實好有趣嘅，路邊咧行下咧就會有啲寺廟咁樣。咁呢個寺廟嘅規模唔算好大啦，一眼就睇得晒啦。而當時咧係有個展覽咧係關於織田信長嘅。咁好似係同佢嗰啲武器啊都有關嘅。然後我哋就去搭地鐵啦，去一個非常期待已久嘅景點。咁呢個景點呢係一個唔係好 popular 嘅景點嚟嘅，因為我喺網上面呢都見唔到有好多人介紹啦。咁個景點呢係位於京都市動物園嘅附近，係一個近代嘅日式庭園。而佢個名呢就叫做無倫庵啦。行過去嘅途中呢，沿路都係呢啲櫻花樹，所以係非常靚㗎。得啦，我哋到咗附近啦。嚟呢邊參觀呢，最好就提早預約，同埋買佢嗰個小食套餐，因為呢度嘅感覺非常舒服，有一種世外桃源嘅感覺嘅。不知不覺呢，就會俾呢個風景吸引住啦，就會唔小心欣賞咗幾個鐘㗎啦。我哋2個呢都叫咗一個冰涼嘅福壽園抹茶啦。然後揀咗傳統糖果同埋抹茶雪糕紅豆三文治。另外佢都有啲酒類飲品可以選擇嘅，不過我就覺得好似唔係好啱當時嘅氣氛啊。另外呢度係唔可以拍片嘅，所以接落嚟呢，有啲片段係用咗個 live photo 去記錄，而解像度都唔係太好。呢度嘅感覺完全唔似喺一個大城市裏面，同埋佢亦都有舉辦一啲夜遊嘅參觀活動啦，感覺好似幾有趣。而茶室嘅隔離呢，會有一個小型嘅博物館，就講述咗啲設計嘅理念啦，同埋歷史等等。最後呢，我哋喺呢個 area 係 stay 咗大概2個鐘。之後我哋就去附近嘅京前美術館。咁啱對面呢，就係啱啱提過嘅京都市動物園啦。咁望落去呢，覺得個動物園個園區都好似幾大，都比較適合啲小朋友。最開頭呢係冇計劃嚟呢個美術館，因為呢，我以為佢京瓷係展示一啲瓷器，但係咁啱呢，就喺網上面見到呢，竟然有村上隆嘅展覽。如果大家唔知村上隆係邊個嘅話，見到呢朵花應該都知㗎啦。然後勁好彩係呢一個美術館係喺無倫庵隔離，所以不論個行程有幾咁倉促啦，我哋都將呢個美術館安排喺行程裡面。翻查翻呢，原來呢個美術館係日本最古老嘅公共藝術館建築嚟嘅。佢嘅外觀呢，同埋內裏都好特別，融合咗新舊嘅建築構思。
一入去展區裏面呢，就會見到村上隆嘅作品。咁呢兩個呢，就好似兩個門神咁樣。咁因為展覽裏面呢唔太方便拍攝啦，所以呢，大家有緣嘅時候呢，就再親身去感受下啦。睇完村上隆呢個展覽之後呢，我哋就離開咗啦，因為我哋對其他嘅展覽呢唔係話特別有興趣。咁美術館旁邊呢，有個非常大嘅鳥居，又可以打下卡啦。嚟到呢個時候呢，其實我哋已經非常肚餓啦，所以呢，我哋就求其喺 Google Map 上面啦揀咗個評分比較高嘅餐廳，但係可惜嘅係去到嘅時候，個餐廳原來要落場，所以我哋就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咁見到呢個出口呢，有嚟過嘅朋友仔都應該知道喺邊度啦，就係伏見稻荷啦。我哋喺站附近呢，就求其揀咗呢個 burger。咁今次呢，係連 Google review 都冇睇過。咁呢間鋪頭呢，係用咗個工業風嘅設計啦，採用咗開放式廚房。我自己就揀咗一個紫蘇葉嘅漢堡。有睇之前嘅片呢，都知道我係非常非常中意紫蘇嘅。咁男朋友呢，就揀咗個柚子口味嘅。漢堡嘅份量呢都好大個，而且呢材料好充足，每一口呢都非常滿足嘅。而呢個 burger 嘅牛肉呢係選用咗京都產嘅和牛，就算佢其他配菜、蔬果啊都係嚟自京都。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附近嘅一個重點景點啦，就係伏見稻荷神社啦。咁神社前面呢會有啲小食攤，望起嚟呢其實都幾好食㗎。咁呢邊嘅人流真係非常多，果然係一個遊客點啊！又嚟到求籤環節啦。咁今次呢係抽到吉同埋大大吉。千本鳥居嘅起點呢，有兩隻威武嘅狐狸守護住。咁仔細睇呢，佢哋擔住嘅嘢其實都唔同㗎。咁象徵住佢哋守護嘅嘢都唔同。接落嚟就係崎嶇嘅山路啦。開頭呢仲係可以接受嘅，但係走到中途嘅時候，真係開始懷疑人生。因為我印象中呢，佢係冇咁長嘅，而家係行到完全冇終點咁樣。不過再回想下呢，我係好細個嚟，所以可能係就咁打完卡就同屋企人走咗啦。咁走到一半呢，我哋見到呢一個月日之宮，咁就中途休息一下，然後又係連綿不絕嘅鳥居啦。途中見到一隻貓，撩下貓嘅同時呢，又可以休息一下。最後我哋就決定喺呢一個新祠嘅位置呢，就完結我哋嘅旅程啦。咁傳說呢一度呢，呢一個祠拍手許願嘅話呢，就可以揾翻啲失蹤人口。走嗰陣呢，其實都有啲擔心自己會蕩失路，不過好彩呢，都順利到達。之後我哋就去一間 book mark 咗嘅鰻魚飯嗰度食嘢啦。咁最初其實係諗住去錦市場好出名嗰間嘅，但係因為行程上唔順路啦，或者撞正佢休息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喺網上面見到有人介紹我哋嚟緊嘅呢一間，老細呢本身係做一啲鰻魚嘅批發商嘅。咁之後呢，就轉型咗去賣鰻魚飯，而呢度嘅鰻魚飯都係即叫即烤嘅。咁呢啲都係啲日本鰻魚飯嘅基本操作。而佢呢度嘅 menu 呢，有中文有英文，非常遊客 friendly。我哋兩個都叫咗鰻魚飯嘅。咁我嗰個呢，就有2塊鰻魚啦，另外再加一個肉子。而套餐裡面呢，都會贈送埋前菜啦，同埋湯。肉質係幾鮮嫩嘅，但係外皮呢就冇好香脆。而湯方面呢，係一個鰻魚乾湯。老實講，我覺得其實唔係話特別好食，真係冇人哋講到咁特別咯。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去京都嘅酒店嗰度拎返行李，然後就出發去大阪啦。拜拜啦，京都，我哋有緣再見。我哋用咗1個鐘左右呢，就去到大阪嘅梅田。一落車呢，就強烈咁樣感受到兩地嘅分別。大阪嘅周圍呢，係更加時尚嘅。我哋喺大阪呢，會住2間酒店。咁第一間酒店呢，就係喺心齋橋嘅附近，所以我哋去到梅田之後呢，再需要轉車嘅。但我哋轉車期間呢，就遇到啲阻滯啦。我哋喺 JR 嗰度呢，唔知點解就冇顯示我哋出咗站，所以我哋用翻同一張卡入去 Osaka Metro 呢，就完全入唔到。好彩呢啲車站啲職員呢，都好努力咁樣幫我哋解決問題。然後我哋終於去到心齋橋站啦。當時大概8點幾9點啦，但係人潮仍然不斷。我哋今次 book 咗嘅酒店呢，就係 Vessel Inn 啊。
因為佢個位置非常方便。咁循例，我哋都嚟個酒店開箱先。睡房呢，明顯係細好多嘅，啱啱好可以放到2個大行李啦。不過佢呢，仍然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然後廁所方面呢，係有浴缸嘅，所以都可以浸下浴。我哋之後就落咗去酒店嘅大堂。咁酒店大堂呢度呢，係有一個自助飲品吧，咁我覺得呢一點都幾好，幾貼心。同埋呢邊呢，係有提供早餐，不過因為周邊實在太多好嘢食啦，所以都冇需要去做呢個預訂。休息咗一陣之後呢，我哋就決定去食一個拉麵宵夜啦。我哋去咗附近嘅一間拉麵鋪，咁呢間呢係被譽為大阪第一嘅拉麵，而個名呢就叫神作拉麵啦。呢間鋪頭呢係以佢嘅醬油白菜湯底而聞名嘅。餐廳裏面呢係一個3個人嘅吧台。咁都幾特別嘅個設計。佢呢間餐廳呢有啲套餐嘅選擇，我就叫咗個叉燒玉子拉麵加餃子同埋啤酒，另外呢再追加咗香蔥。而我男朋友呢就叫咗個期間限定嘅柚子雞叉燒拉麵，另外再加玉子。呢度嘅湯底非常清，同印象中嘅傳統醬油拉麵好唔同。咁套餐嘅餃子呢就有5隻，食到一半嘅時候呢，我就加咗台上面嘅一啲韭菜配料去更換下個味道。但食完之後，我覺得其實冇其他人講到咁驚豔咯個味道。我相信大阪有更加好食嘅拉麵，所以我覺得唔需要特別嚟試。咁第3日就完結啦，記住留意埋我之後嘅影片啊，多謝晒。